好啦，今日咧我哋繼續喺元朗嗰度啊，喺何記啊，呢個菜欄嗰度又麻煩啦，阿十妹繼續咧睇下佢哋何記有咩好作，我哋挖掘出嚟。突然間咧，佢阿哥咧嗰日咧，我哋喺度食羊肉嘅時候咧，有冇試過我哋啲豆腐啊？唔係啊嘛，你哋有豆腐出嘅咩咁？嗱呢只喎，呢只咩豆腐嚟嘅？日本豆腐啊，哦，就唔係自己做嘅，唔係自己做嘅，日本嚟嘅。不過咧就真係好好食。啊試過晒佢先攞嚟賣。啊，哦，嗱，一食落咧有豆腐味，係又有豆嘅香味，又夠滑。夠滑。哦，一幾樣條件 OK 晒，啊咁你仲攞嚟賣。懟落去啲羊肉嗰度咁，有一個真係食得好主要嘅問題咧，啊！為大眾化價錢。哦，不過就唔係自己個牌子咯，啊唔大眾化係何記豆腐。咁啊，係咁啲照啊，好啦，擺開佢啦。唔好阻住晒個鏡頭。冇廣告費收嘅，你幫佢。不過咧就你估唔到，一間菜欄裏面都有豆腐賣，咁樣踩嘅啫嚇。好啦，咁啊仲有啲咩講嘢？蓮藕好唔好啊？好。蓮藕哦，嗱，因為蓮藕咧，我哋係食得多嘅，係佢哋嗰啲特別好食。嗱，阿 Simon 你知㗎啦，次次嚟食飯都話，如果打包走一份，大份啲，我唔係細份，太大份。哦，咁乜蓮藕啊？仲有咩電3豬蚊聽啊，我知道電豬肉炆蓮藕啊，一定要指定嗰個餸。個栗子、蓮藕、炆排骨啊嗰啲咁。哦，炆排骨，炆豬肉啊。總言之，嗰啲蓮藕靚咧，我就入貨；唔靚我就唔入貨。但兩隻我食過都差唔多味嘅喎，甜爽脆咁啊，脆啊，嗦聲噶嘛。嗰啲啲師奶得長啲嗰只咪好啲啊！你蓮藕啊，蓮藕啊，最靚就一隻就係湖北，一隻就係東莞藕東莞有。啊。東莞都有。東莞出蓮藕啊，最粉最靚最粉糯嘅啊，但係就係要年尾嗰個時候咧先至最粉，又係過咗年咧，過咗清明佢就唔粉噶啦。哦，咁咧嗰陣時你就要轉食湖北藕咯喎。嗱，你咪就係呢啲時定地區。過咗清明你又要食湖北喎。係啊，湖北係咪？所以咧，到咗有蓮藕賣，咁你知道我賣邊啲啊？嗱，蓮藕嗰度咧就分好多種嘅，分好多地區啊，你都好清楚㗎。嗱，廣東嗰度咧有個叫荷塘，好出名嘅。即係東莞啦，東莞係嘛？荷塘啊，廣州嗰邊，靠廣州嗰邊，有專出蓮藕嘅。咁個蓮藕就好細條嘅喎。個蓮藕細條之後咧，佢嗰啲又唔係我哋食用嘅，我哋做藕粉、蓮藕粉嘅，都好有名啊。咁中藥材其中一種咧叫藕節，蓮藕嘅藕節，即係中間嗰個啊？係啊，中間嗰個啊，嗰個裂，嗰個裂啊，就我知道咧，就我哋咧嗰啲關節唔順咧，嗰啲醫生啊落嘅，就係蓮藕節。要嚟當中藥用嘅。有中藥有嘅。咁好似哪吒都係揾啲蓮藕咁樣，啲藕節咁搏下嘅啫喎。睇卡都係哪吒都係咁樣搏噶嘛，係嘛？咁啊，佢跟住啊直落啦，就講嗰啲角啦，粉角粉角我哋買啲粉角咧就係最夠老身嘅。啲粉角咧老身咧先至又粉，煲起上嚟咧嗰個藥用價值又高，又好味啊！去骨火又好味。但係嗰陣味咧唔夠老身咧，嗰陣係啊，如果啲粉角唔夠老身咧，係完全冇味又冇功效。咁要加啲咩咧？粉角嚟埋咁咯喎。嗰啲去濕料咯，嗰啲去濕料，赤小豆啊，有赤小豆啊，果皮啊嗰啲。呢個時候啊，最好加竹糊咯。竹糊啊，竹糊啊。咁啊，粉角。譬如你肌肉痛啊，啲骨頭痛啊，煲粉角啊，
佢咪冇啊嘛。係啊，你飲完就舒服晒㗎啦，成個人又可以去感冒。但係你要買啱好嘢先得喎。係啊，我買啱啲普通嘢嗰陣時，即係揀多嘅啫喎。係啊，所以唔走嚟揾你傾下咧。啊，咁啊，你想甜啲，可以擺個台灣紅蘿蔔落去。紅蘿蔔一定要擺台灣喎，要有泥嗰只喎。哎呀，嗰啲泥使唔使㗎？洗咗啲泥係嘛？你買嗰陣時有泥啫。買嗰陣時有泥，係但係你翻嚟梗係要批皮啦。啊，批皮洗乾淨。係啦，我同你台灣講，紅蘿蔔咩？係啊，有啊。我講啦，哦我咁大個仔唔中意食紅蘿蔔。哦，自從有一次咧，就喺台灣食咧大甲牛肉麵攞紅蘿蔔嘅，啊幾好味啊！翻到嚟香港始終食唔翻，最後得一嚿嘅啫喎，嗰啲一嚿白蘿蔔，一嚿紅蘿蔔咁啫嘛，台灣係嘛？拉尾點樣食翻咧？哦，喺佢大佬屋企食翻。誒，佢大佬唔係你咩？你又係姓何啊？都叫你大佬噶啦。呢啲嘢大甲嘢嚟嘅，哦，就冇問到。你而家你先講台灣嘢。灣啊，大甲牛肉麵好有名啊，台南。哦，一樣你賣緊嗰隻。係啊，我哋長時期都有供應嘅台灣紅蘿蔔。我睇下台灣唔知翻有幾多啊？哇，咁個台灣紅蘿，喂有冇紅蘿蔔加白蘿蔔都嘢嘅喎，冇嘅喎，有都係加青蘿蔔嘅啫嘛，係嘛？紅青蘿蔔嘅啫，冇白蘿蔔嘅。有五色湯咪有咯，哦，係。紅蘿蔔、白蘿蔔、哦青蘿蔔、哦粟米，哦加支牛蒡落去煲，哦，又好飲又排毒。你講問下你唔爆料㗎嘛？喂，原來呢啲都有，呢啲啊直情係即係食療嚟㗎啦嚇，排毒嚟問你啊，我問食機啊，係咯。第時記得咧就揾阿十妹啊，打個電話WhatsApp 啊十妹啦，有乜嘢啊想食療嘅，又唔想食藥材嘅，你用啲蘿蔔咁煲埋咪得啦嚇。咁燒鹹魚呢啲湯。得，或者我叫你嗰個姐夫，叫個工人煲定，等我哋上嚟飲。呢樣最好啦，最方便啊！係啦，係啊，最方便。一係叫你大佬，唔係大佬，唔得嘅唔得嘅，都係你嗰個姐夫好啲啊。好啦，嗱咁今日呢集嘅時間就夠㗎啦嚇。咁啊睇下啦，以後咧我哋有啲乜嘢特殊啲嘅有關蔬菜類嘅嘢咧，一定要走嚟。盡量咧將啲好嘢介紹俾大家，要好容易揾㗎咋。元朗街市啫嘛，入到嚟而家啲全部都係搭2蚊車，2蚊就到㗎啦。好啦，好，咁時間就夠啦嚇，希望大家俾個點讚我哋啦嚇，俾個心心啦，下一次咧再同大家見面啦嚇，拜拜。拜拜。